南頭古城嘅一日遊，請記住呢兩隻化骨龍先。你有冇睇到免費試飲啊？哥哥話糖話真係好好食啊！妹妹都走過嚟話超級好食啊！哥哥睇到餃子熟咗，要揞住個嘴喎。原來係因為哥哥驚口水流出嚟，有損自己個好形象。其實啲嘢冇想象中咁好食噶，大家千祈唔好嚟食啊！千祈唔好嚟啊！雪糕雖然係好好食，但係食得太耐，融化咗，唔小心跌咗落地下。哥哥真係好傷心啊！妹妹就反咗個白眼，你怨得邊個呢？哥哥呢一張係傷心欲絕嘅臭黑面。